模仿唔同年代嘅港風。70年代，唔會好似佢哋咁嘅。一身旗袍，就喺個頭加上超級濃嘅紅相，踢見嚟翻個憂傷嘅 look。嗰年代啲人總係好似諗緊嘢咁樣，所以我哋都要 emo 一下。跟住到90年代，超級薄嘅空氣劉海，紮你嘅頭髮加上牛仔差唔多啦。你唔講唔講，真以為我係90年代嘅大美女啊！你諗下，如果我出世嗰個年代，都會係普通人一個，因為嗰個年代真係神仙打架，全部都係靚女靚仔。好多我哋嘅2000年我出世啦，職業套裝配上我哋嘅職業笑容。哎呀，小姐你係咪去純光百貨啊？歡迎光臨純光百貨，我為你服務。好啦，終於到我嘅日常妝容啦。香港女仔而家都好多元化噶啦，但係呢個係我 ，OK 呢個係我中意型啲嘅妝容同埋簡單又氣質型嘅穿搭 ，That's me。哇！我個樣真係男女通殺啊！唔好愛上我。香港真係充滿職業型女人，好多女強人，同埋香港女仔真係着得好簡單，但係簡單得嚟又顯出我嘅氣質，which is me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, guys。